勁多人問，嗱你勁hold 住啊多啊，hold 住 hold 住，？OK，好好係，OK，勁多好，，hold 住 hold 住 hold 住。好。羅美珍大特價，52口雪蓮膠100蚊一磅，55口大棉鮑魚促銷價80蚊一磅。佢話蘋果膠要買，有好多人問，所以我哋就講蘋果膠。其實我本身就想講下蘋果膠，再加下啲過敏嗰啲嘢，因為譬如而家咧，真係好多人有啲啲叫做 hay fever 敏感啦。咁如果你知道個因源係花粉嘅，咁你就唔好立亂攞啲蜜糖嚟潤下喉啦，因為啲蜜蜂咧，佢平時係採啲咩花，就通常係採埋啲花係你未食過嘅，但係你喺過敏嗰個情況裏邊咧，走去食蜜糖咧，就好大機會咧，你連嗰啲花都敏感埋。咁所以咧，其實係要蜜糖唔係唔食得，但係當你係好 reactive， 即係係咁打一次一次咁樣咧，對啲花粉有敏感嚇。喂喂喂，啊咩啊？開始啊！而家先開始啊！等陣。冇嘢啊！冇嘢，唔係有嗰個聲音咁明先。系啦，佢走咗入嚟，以为我喺度讲紧嘢，我啊同大家喺度，好似 behind the scenes 嚟讲下啫嘛。早晨，隔篱到11:21啦，咁啊，一个礼拜一次。系咪真噶？星期五呢一个周末食碗面嘅，早晨啊，赵博士，我都系讲早晨噶啦。系啦系啦，我系晏昼，不过唔紧要，系我已经翻嚟啦，咁所以我哋喺度倾偈，又想知道多啲，你系咪想知多啲关于个苹果胶？上个礼拜未讲完啊嘛，系咪啊？膠咧，你上次講到咧，除咗自己整之外，原來喺街都有得賣嘅，咁啊仲會分為係呢個粉狀啦。嗱，街就淨係街咧，以前咧就淨係粉狀嘅啫。但係自從咧，即係多咗人去認識咧，而家好多人都有做，自己有做咧，就係水狀嘅。咁而水狀咧同粉狀咧，大家而家知道啦，就係水狀啊好得多，好得多。即係好似有啲嘢咧，你唔去查清楚咧。就亂咗龍噶啦！我講個例子俾你聽，你知唔知運動咧？好多人以為運動就會健康啊嘛，就啱啱調轉咗嚇。點樣調轉咗咧？就是、因為你諗下，你運動得嘅人通常都係健康啲噶啦，起碼第一佢走得行得啊，先可以運動啊。咁佢走得行得，你就已經冇辦法 check 到啲唔走得同唔行得嗰啲啦。過度肥嗰啲又 check 唔到啦。咁所以變咗咧，係 filter 咗咧啲係運動得嘅人稍為健康啲嘅，所以你就又測試咁啊，以為啲人運動，所以等於健康，佢未必係嘅。好睇咩運動，有啲人咧就係本來好地地，啱啱即係好地地係佢啱啱掹掹緊啊，嗰種好地地，點樣知佢運動咗之後就出咗事？所以好睇嗰個 data set 咧，嗰啲係點樣嘅？今次咧同上次咧講咗就係蘋果膠，我哋而家知道咗係水性係好過乾性嘅，而家大家知啦，亦都知道蘋果膠係做 therapy 時候咧就一定要買有機蘋果，亦都要知道咧就係綠色蘋果就好過紅色蘋果，要有機嚇、啊、有機等佢冇有啲污染喺裏邊啊。啲重金屬喺裏邊啊？點解咧？因為當你煲佢時候做 therapy， 佢撞嚟撞去，咁我哋又講嗰啲水源好重要啦。好啦，咁而家蘋果要切得細粒，因為咧，如果唔係咧，其實唔一定切細粒嘅。但係如果你唔切得細粒，你搭起佢時候擺啱啱冚過水咧，中間仲有好多窿窿罅罅，或者啲蘋果完全唔切嘅，咁啊變咗好多窿窿罅罅嘅，咁就變咗一倒啲水就過濃嗰頭。到你做嗰啲 pre-gel 咧 ，pre-pectin 嗰下裏邊咧，即係隔咗之後咧，剩翻嗰啲水咧，即係隔走啲渣咧，你就變咗有咗個問題啦，就係佢稀個頭，咁你就滾得耐啦，滾得耐又影響咗佢喎，所以咧你一定要係用少水嘅，主打好重要係要少水。第二就係、是、當你咧點解要切蘋果啊？點解唔可以頭先我一隻隻個蘋果咁做咧？唔係淨係因為加多水啊，蘋果核咧有 cyanide 嘅，唔好嘅。咁所以我哋一定要唔可以落核喺個蘋果度，咁啊切走咗佢，咁好啦，然後你抌咗佢啦，批唔批皮睇你自己，我啊中意唔批皮，因為啲皮好多時我洗乾淨咗佢啦，啲皮都有其他成分喺度啦，咁有啲我哋睇唔到嘅嘢咧入咗裏邊咧，其實都好嘅，咁啊好啦，你隔走咗嗰啲蘋果渣啦，剩翻嗰啲蘋果 pre-gel。嗱，佢未曾結膠嘅，佢係 pre-gel pre-pectin 嚟嘅。點解咧？因為當你咧要溝埋嗰啲丁香，嗱啲丁香
就煲滾啲水之後擺啲丁香落去啦，但唔係煲住煲熱住啲水一路滾住，又有得啲丁香十幾個鐘頭，唔係咁喎，係開完啲熱水之後咧，滾起咗啲水啦，即刻抌啲丁香落去嘅時候，20克至50克到啦，跟住之後熄火，咁然後咧就由得佢隔晚，第二日抌咗啲即係攞走咗啲丁香嗰啲渣啦，剩翻即係嗰啲 clove 丁香啊。剩翻嗰啲水咧，就可以咧倒埋落去啲蘋果 pre-gal 裏邊，蘋果 pre-gal 啊，咁然後咧，跟住咧兩樣嘢一齊煲埋佢，煲埋佢咧就煲大概90分鐘到，90分鐘嗰個係盡曬。有啲人咧啲地方啊，譬如喺佢冇咁高嘅山上邊咧，咁啊45分鐘、60分鐘到咧又得嘅喎。好睇噶，但系个原理就系要令到佢有个胶质个感觉，嗰啲 pre-gal 要撞埋一齐变成胶。咁但系唔系胶到好似浆糊咁样，亦都唔系胶到好似蜜糖咁样。你饮落去咧有少少胶质咧，咁啊啱噶啦，唔使好胶嘅，唔系麦皮啊，唔系嗰啲，唔系芝士啊，唔系做紧嗰啲，系好稀释。但係佢唔係稀到咧，即係譬如一日煲完20個蘋果，有20碗咁樣嘅，係20個蘋果裏邊咧，可能得個碗零鬆啲嘅啫，係咁樣嘅，係咁濃嘅，即係我俾你睇個濃度，即係譬如會唔會話20個蘋果煲咗2碗咁，睇你咩碗啊，幾大啊，係咪嗰啲韓國嗰啲大湯碗同啊，定係中國人嗰啲平時飯碗定話係啦，你好個碗咧。個碗就唔使快到細到好似個飯碗咁嘅，韓國嗰啲碗啊都得嘅，但係一個碗咯，即係唔好整到係好多嘅。呢個係一個20個蘋果煲成咗一個韓國嗰啲碗嗰啲嚇食嗰啲凍麵嘅冷麵嗰啲碗咁好啦。咁啊好啦，咁你有咗呢個蘋果膠啦，你可以擺落冰櫃度留翻做冰又得，遲啲用。你亦都可以咧，嗱嘅有機蘋果加有機丁香嚟噶嘛？你咧平時咧可以唔擺落冰櫃都得噶，你擺雪櫃都得噶。你朝頭早每日就係飲兩個湯羹，啊輔助個身體。點輔助法咧？佢對於神經線好啦，第一啦，神經線好好噶，減膽固醇啊，減壞膽固醇，好好，非常之好。另外就係佢令到你啲腸胃好，點解好啊？因為佢係咧蘋果膠係一種益生元啊，喺你啲益生菌裏邊咧，佢食嗰啲嘢嘅，所以蘋果膠啊係有呢個水化嗰個蘋果膠係有益生，係一種益生元嚟嘅，所以佢可以令到你咧少啲機會有啲唔好嘅菌喺個腸胃度。咁當然你啲益生菌本身都要有喺度啦，譬如你如果冇益生菌嘅。咁食咗蘋果膠啊，都未必可以幫你恢復嘅。不過佢係會餵嗰啲好嘅益生菌，係啦。咁另外啦，就有啲人咧發覺咧飲得多蘋果膠啊，日日飲啊，有飲開咗啊，佢發覺咧啲皮膚咧係靚咗啲顏色，皮膚嘅顏色靚咗，係啊。另外就係有啲人搭上去咧，即係嗱，佢整咗好多搭上去上面咧，就發覺。又係有一個功效，對於譬如啲濕疹啊，嗰啲奇奇怪怪啲皮膚嗰啲嘢咧，所以飲落去啊當然好啦。咁所以我就唔提議人哋搭上去嘅，因為我哋你搭上去可以用蘆薈膠嚟做呢樣嘢嘛。蘆薈膠咧就成個皮膚滑到似雞蛋剝咗個雞蛋咁滑，呢個就係蘆薈膠會做呢樣嘢。但係蘋果膠咧入個身體好有用。咁啊好啦，仲有咧就係啲有啲人咧食開咗咧。佢哋咧有糖尿病嗰啲啊，佢可以幫你令到啲糖尿咧嗰個控制平衡好咗。咁而嗰種人咧，佢哋發覺咧就佢哋咧除咗啲血嗰啲血糖好咗啦，個平衡點好咗咧，佢哋咧瘦咗喎，即係對個身體好咗。所以呢啲就係啲數據啦。我同你講下呢啲嘢。咁我頭先咪又話講話佢減膽固醇嘅。咁除咗咁咧。佢係對心臟好喎，佢對小腸好，心臟好，所以佢哋話有個可能有個拉楞就同因為對咗個小腸好，所以就對咗嗰啲膽固醇好咧，啲壞膽固醇咧，所以變咗對翻個心臟都會好，
就係咁啦。呢個就個蘋果膠。咁今日咧，阿趙博士就講得非常之清楚噶啦。呢個蘋果膠嘅做法，咁如果大家就係想重聽嘅話，想重温嘅話咧，可以上翻我哋個網站啦 ，ChineseRadio.com 啦。咁啊，兩點鐘過後咁就可以重温翻今日呢個節目噶啦。咁就唔好打短信上嚟話我要個食譜，冇嘅係聽翻出嚟噶咋。咁啊，另外咧都好多聽眾咧有問題想問阿趙博士嘅，稍後翻嚟咧我哋會逐一幫你解答。嗯。喂，系系，系咁啊，嗱，我就一路，我都想问你一样嘢，我想问下你咧，你喺加州啊，你喺湾区啦，我好想知道咧，嗱，呢边东岸咧就好多人而家有啲人叫 hay fever， 即系黑刺黑刺流晒鼻水嗰啲，加州系咪有冇噶？而家系咪时候啊？系啦，咁你知唔知有另外啲数据咧？嗱，讲下啲奇怪嘅数据就系。食蜜糖，好多人就話：哇，食嗰啲咩蜜糖咧，啲 Melaleuca 啊，或者咩咁就對啲可能食嗰啲蜂皇漿啊嗰啲唔同嘅嘢啦。係啊係啊。咁啊對嗰啲敏感，係啦係啦，可能對啲敏感好啲啦，又食啲花粉落去啦，食啲花粉丸啦。呢個數據係錯嘅喎，呢樣嘢錯得好緊要添喎，係啊係啊，好緊要。下禮拜講啊。下個禮拜講。系冇时间，所以好多人有问题啊！好多人有问题，好啊，好啊。咁佢哋啲咩问题咧？例如，等下先，我写低佢先。我又唔知道你会问我啲咩问题啦。等阵，我写低佢先。好啊，好啊。下个礼拜，花粉就本地蜂蜜嘅关系，下礼拜讲啦。好啊。嗱，我先话俾你听，嗰啲人问咩啦？嗱，呢一个，嗱呢个问咧。他說吃緊薄血藥那些人可不能夠吃維他命 K， 是否吃稀血藥的人不能夠吃維他命 K2 呢？遲些先問，先問了你蘋果膠對不對，胃酸過多啊。啱啊！蘋果膠係好多人攞蘋果膠嚟胃酸過多啊！好啦，你又再擺個嗰啲係啦。我話曬俾你聽啲題目先。呢、這個問蘋果膠是否適合胃酸過多？第二個問白木耳係咪菌類？跟住第三個就係問頭先嗰個啦，薄血藥嗰個問題。嗱，我逐個問你，你 hold 住啊，馬上嚟，30秒，等等。门票、晚餐、导游陪行、座位有限，报名从速，查询及报名热线650-808-8888。今个月30号前报名，每位特惠价228蚊，切勿错过。媒体赞助：星岛日报、星岛中文电台、三藩市华埠访客中心。包门食碗面，个个都俾面。好，翻嚟第二節啦。今日咧週末食碗面得兩節嘅啫，咁因為稍後咧，我哋就會恢復翻一個何人咧讀同呢個通鑑嘅問題嘅。咁啊呢個時間我哋繼續咧就請阿趙博士咧就有啲聽眾嘅問題想你解答一下嘅。咁啊呢位聽眾問到啦，佢話蘋果膠適唔適合胃酸過多嘅人咧？啊，其中一樣嘢咧，蘋果膠咧。我上個禮拜好似賴麗講過，就係咧喺德國咧，佢哋發覺咧初發覺咧可以用佢嚟夾埋其他嘢咧，我先至講咗呢個丁香加蘋果膠啫。本身咧蘋果膠夾呢個chamomile 係喺歷史裏邊咧好多以前自然療法會用嘅，咁啊幫助吐瀉。去幫助呢樣嘢喎，即係話夾得埋咧，會做啲同啲腸胃嗰啲嘢有關啦。咁頭先個聽眾就問關於個胃啦，蘋果膠咧，佢本身可以阻止嗰啲胃酸去影響其他成分，令到你吸收喺個小腸高咗或者大咗嘅，佢有呢個作用。所以之後咧，同埋止吐瀉就係嗰個頭先我講嗰樣嘢啦。咁而丁香加蘋果膠咧，佢影響咧又可以幫到啲吐瀉嗰啲嘢，但係佢除咗咁咧，仲可以令到其他神經線咧更加個人冇咁緊張啊，即係 anxiety 可以幫助 anxiety。咁所以有啲人咧就攞咗佢嚟俾啲小朋友咧，譬如中學嗰啲啊。臨考試啊，好多樣嘢，或者臨生細蚊仔啊，即係凡係緊張啲嗰啲情況咧，見工我都聽過人哋講過，就係用咗呢個蘋果膠加丁香咧，幫助佢舒緩壓力，亦都有啲人攞咗嚟表演之前咧，去用咗呢樣嘢嘅。係。
啊，飲定飲定，即係攞兩個湯羹，加落去一杯水裏邊咧，飲落去咧，佢會令到佢個人啊做凡係要出場啊，譬如嗰啲，譬如你冇呢個問題啊，你成日都喺出邊講嘢啦，咁啊，但係唔未試過講嘢喺出邊嗰啲人啊，口窒窒啊咩嘢，佢加定咗啲蘋果膠同埋丁香落去，蘋果膠夾丁香咯，落去佢杯嘢飲咧，啊，佢話爭好遠嘅，係嗱。小博士就有听众问到啦，头先你提到个丁香咧，喺中药店有冇得卖嘅咧？嗱，丁香咧，英文叫 clove spice 咧，其实系喺有机丁香啊，嗱，好小心，因为非有机丁香啦，好多污染，同埋佢哋有阵时会落咗啲嘢咧，嚟等佢等耐啲咧，咁啊，千祈唔好用啊！特别丁香啊，丁香咧可以，如果用啲非有机嘅，可以搞到咧啲皮肤啊会起啲。起啲嘢出嚟，所以就唔好因為佢有一個其中一個chemical 喺裏邊咧，啊係攞嚟等佢等耐啲咧，好多人都影響咗佢哋嘅，所以你最緊要係要買有機丁香。咁喺邊度買咧？譬如 Whole Food 啊嗰啲地方喺美國啦，都有得買嘅，好多健康食譜啊都有嘅。咁但係你要 make sure 嗰啲個品牌係即係出名啲嘅，咁你會有個安全感咯。最緊要是有機啊！但係有啲聽眾話問到啦，佢話咧煲嘅時候應該用慢火定係大火咧咁？係啦，咁你煲嗰個蘋果pre-gao 嗰度咧，你大火冇問題嘅。但係當你譬如啲丁香啦，你又唔使落火添，佢滾咗啲水，你等啲丁香落裏邊咧，你即刻熄火咧，咁就差唔多，等佢由。滾嗰下，滾嗰個目的係等佢消毒。另外就等佢慢慢隔晚咧，佢會慢慢滲出嚟咧。其實你又唔使佢滾一滾嘅，你可以譬如佢嗰下裏邊咧，譬如100度就滾啦攝氏，咁你可以去到譬如70度、80度攝氏咧，先至等啲丁香落去都得嘅。因為有啲人介意佢大苦咧，或點樣，咁你咪等佢凍翻少少。你之後咧。擺嗰啲蘋果皮膠同埋嗰只丁香嗰啲水咧，你都係會撞埋佢一齊。嗰下裏邊咧，你又開咗啲火。嗱，你一滾起咗啲火咧，即係你煲佢嗰90分鐘，你唔使開到佢咧行一行嘅。譬如中火已經夠啊，滾緊就得噶啦。你唔使令到佢即係連啲火喺個煲度側邊都嚟埋啊，即係唔使咁嘅。你咪開到佢大一大咁樣咧，左右噴住啲火，唔係要咁嘅，係佢要啲水滾緊。嗰下裏邊90分鐘，咁就啱啦。嗱，有問到啦，煮糙米飯加兩匙羹蘋果醋，係喺煮嘅時候加定係差唔多熟啊，做咗熟咗飯先加咧？嗱，加蘋果醋咧，係講緊攞嚟洗啲米嘅，同埋攞嚟洗啲譬如啲我哋之前講過啲黑芝麻咁樣嚟洗啲嘢嘅，唔係攞嚟煮飯嚟用嘅。系啦，系洗嗰个过程。倒咗佢咯，洗完就倒咗佢啦，啱啊，冇错啊。咁咪好嘥我花咁多精神时间走去煲咗个苹果醋，爱嚟洗啲醋米。系啊，你会觉得好似好嘥咁样，你可你佢就唔多唔少都有少少剩嘅，但系咧呢个嗰、那个原理去洗佢都一样，那个目的系要攞嚟洗佢，令到嗰啲 phytic acid 减低。然後令到你食落去嗰個營養價值多咗啊嘛，咁所以你都要始終要洗佢咁，如果你咪去唔到最後嗰陣咯。哦 ，OK， 嗱，有聽眾問到啦，食緊薄血藥嘅人咧，係不能夠食維他命 K2，有啲咩藥物仲唔可以食呢個紫維花喎？嗱。啊！我紫維花一嗱，你頭先都試過打中文俾我，我係同大家講，我唔識睇中文嘅，所以咧，你頭先打俾我，今日會講啲乜嘢啊？記得提我乜嘢嗰度咧，我唔識睇，不過我可以抌落去嗰個 translator 裏邊，然後佢撳翻出嚟。啊，如果正確嘅，起碼我知道大概啦，我起碼知道係蘋果，咁我估到蘋果膠啊。但係咧，啱啱呢個紫維花咧，我冇得咁打入去嘅，因為你講。咁嗰部機又冇得咁嘅，所以變咗咧，我唔知係乜嘢，但係我可以講話咧，如果係啦，但係我可以講少少就維他命 K 咧，喺邊度有得賣
買水嘅蘋果膠，咁佢話喺 A 字嗰個網啊 A 字嗰度買嘢嗰度啦，佢只係有丸同埋粉賣，係冇水嘅。咁其實咧，阿趙博士都講到啦，水狀嘅係要自己做嘅係嘛？啊，水狀係要自己做，咁所以變咗多人聽咗，咪會有機會啲人做得好嗰啲，咪跑出嚟會有得賣咯。因為咁香港已經有啦，好多地方都有啦。咁啊，頭先講翻嗰個維他命 K 咧。嗰、那個如果我估啊，嗱我想估啊，就係 warfarin 啦。如果咁啱係 warfarin 咧，咁係會如果點解佢會影響？因為 warfarin 係薄血啊嘛。咁如果你用咗維他命 K 喺度食緊維他命 K 同一時間咧，佢會阻止你嗰、那個啊薄血丸嗰個功能嘅。但係當然我唔知道頭先佢問嗰樣嘢係咪同一樣嘢。但係如果係嗰樣嘢咧，因為通常問親咧都係問呢樣嘢嘅。就啊，兩個係會有撞嘅，所以你應該問翻你 local 醫生，就係同埋佢應該會同你講翻，就話唔好食維他命 K 啦，係啦。嗯，嗱，一個好快嘅條問題，咁佢就想問下咧，白貝木耳係咪菌類，同埋對於降膽固醇係咪有效喎？嗱，白即係木耳咧，木耳。啊，白耳即係你平時整嗰啲整嗰啲湯啊，都有用嗰啲有煲嗰啲雪耳啦，係咪叫做雪耳啦？係啦，咁啊，咁所以呢啲咧就係有嗰、那個都係嗰類嘢嚟嘅，即係都係有啲好似啲菇類啊 fungus 嗰類嘅，佢叫個英文名就叫 fungus 啦。咁所以變咗係係有個。有個問題喺度，就係你會唔會攞佢嚟煲，即係嚟食咧？會點樣咧？我通常就遠離呢啲，其實就同我哋下個禮拜會講嗰個，因為佢其實係一個野生嘅菇類啦。嗱，有好多人食開呢啲嘢咧，包括加埋牛奶啊，或者食咗花生啦，最大問題咧就係佢哋會製造到佢會有過敏嘅。譬如好似咧，我話你知唔知道蜜糖咧唔可以亂咁食，當你喺度打乞嗤啦。呢、这個話題咧，我哋下個禮拜係啦，時間已經到啦。好多聽眾都問到啦，煲丁香嘅份量同埋水啊，又或者20個蘋果要用幾多嘅丁香啊？咁其實咧詳細嘅情況咧，大家可以喺兩點鐘過後啊，上翻我哋個網站 ChineseRadio.com， 咁就可以重複聽翻阿趙博士今日教大家做呢一個蘋果膠噶啦。咁我哋下禮拜再傾過咯，趙博士。好啊，同埋加多一個 correction 啊，加多一個 correction， 因為頭先嗰人咧，佢自己問維他命 K， 但你就啱啱講 K 二啦，其實係維他命 K 一先至同嗰個 warfarin 衝噶，所以要 make sure 咧，你問翻你醫生，但係維他命 K 一啊，所以有啲人咧中咗毒啊，食太多 warfarin 時候咧，佢會喺醫學裏邊會用翻維他命 K 一咧嚟幫佢解毒噶。嗯，好，咁我哋下礼拜再倾过啦。OK， 拜拜。你仲需要健康保险啊？只要你符合特殊情况，你仍然嗱、啊，所以咧啊呢、這个系喺度。有个人头先咧，你话佢话你用洗米系用 apple cider 洗，唔系用苹果膠系嘛？系啊，我系用苹果醋 apple cider 嚟洗。但系唔系用苹果膠啊？但系头先嗰个人问你用苹果，你话用苹果膠嚟洗米？唔系，系用苹果醋嚟洗米。不过因为头先讲紧苹果膠，忽然之间弹咗句就话啊攞嚟洗米，咁我谂起点解我从来冇讲过系用苹果膠，系用苹果醋。以前讲啊，系以前诶，即系另外一个节目咧，我同你讲过就话啊，嗰时咪讲嗰啲红豆啊咁样嘅，我就话加记得加两羹嘅。蘋果醋落去洗米嘅，但係當你已經浸完啦，差唔多發芽咁樣嘅最後嗰 step 就係加蘋果醋，但係唔係用，絕對唔係用蘋果膠。哦，係啦 ，OK， 好啊，好啊，係啦 ，OK， 好啊，好啊。咁啊，有陣時咧，先講啦，講下講下就會即係特別撈咗呢個 topic 就會咁啦。咁但係就唔係用蘋果膠攞嚟食嘅，唔係唔使攞佢嚟洗任何嘢嘅。嗯，好好 ，OK， 好，下个礼拜咯，下个礼拜倾 ，OK， 拜拜，拜拜，好啦，咁啊，佢又收咗线啦，咁我补充翻呢度先，头先咧，即系我都冇睇过啲题目，佢都冇同我讲过，咁啊，讲下呢个
好重要嘅嘅嘅叫 snow fungus 啊，嗱 snow fungus 咧即系雪蚁啦，啊有啲人叫做 white fungus 嘅，咁咧其实佢本身系一种野生嘅嘅有即系历史里边有啲药性嘅，不过因为我就避免咗呢啲嘢，因为本身佢都会带到多咗过敏同敏感啊，即系任何 fungus 啊，咁佢系乜嘢嚟嘅咧？个拉丁文咧就叫 tremella。Fusiformis， 咁佢系白色嘅，咁都系一种菇类嚟嘅，一种菇类嘅。啊，佢喺食物里边系好出名，好出名，好多人用过用佢嘅。咁但系咧，佢个性格系 parasite 嚟嘅，即系佢侵食嘅。咁啊，咁佢咧就会通常咧佢生紧时候，佢会留啲白色嘅汁啦，流到自己周围咁大之后咧，就会令到侧边嗰个即系尝试。想生存嗰樣嘢咧，就因俾佢嗰啲白色嗰啲汁咧冚過咗之後咧，就會令到佢對方個對敵死亡嘅。即係想諗下呢只嘢有種咁嘅性格，跟住然之後咧，你就擺落你個身體度，同埋再加上佢本身係一個即係任何菇類咧都會影響到一啲過敏啦。高咗咧，我就唔食佢啦。我咁你谂下嗱，呢啲雪耳咧煲得耐咧，佢系咪有翻层啫喱嘅感觉啦？即系啫喱咗啦。啊，呢啲系啲即系你睇佢个性格就已经决定咗，即系我决定咗，我唔食佢啦。所以呢个就系解答翻头先嗰位啦。咁另外就系我同 Cindy 讲紧嗰个 K 一嗰个问题啦。K 一咧。是其實很特別的，你如果查 K1 和 Warfarin 呢，你會見到它是拿來做一個 antidote， antidote 是什麼呢？就是 antidote， 英文的 antidote， 中文就是解藥啦。當一個人太多 Warfarin 的時候呢，他們在醫學界裡面用過口服的維他命 K1嚟令到佢減低嗰個 counteract 咗嗰個 warfarin， 所以變咗同一時間，你如果用緊 warfarin 嚟醫治自己身體，因為佢要薄血嘅喺嗰下裏邊，如果你係同一時間食緊 K 一嘅時候咧，咁咧就會搞到撞咗，因為你而家唔係解藥，你係解咗嗰啲藥啊，你解咗個 warfarin 嗰樣嘢，所以維他命 K 一唔係可以睇小佢嘅咁。好啦，咁維他命 K 一咧，喺邊度揾到咧？好多時候咧，就會喺啲菜類會揾到嗱，羽衣甘藍，譬如有1000個 mcg 度，一千多少少啦。Collard green 又係啲西方嘅，好似芥蘭咁西方嘅芥蘭又係差唔多，同羽衣甘藍差唔多。菠菜咧就大概有80% of 嗰啲羽衣甘藍嘅維他命 K 一，咁仲有咩咧？就係 broccoli 啦 ，broccoli 咧就有20% of 嗰、那個即係西人芥蘭嗰啲 broccoli 咧係20% of 嗰啲羽衣甘藍，咁同埋 Brussels sprout 都係大概20% of 羽衣甘藍，咁所以你明白咗嗰啲呢種幾種菜咧。都咁多嗱，芥菜都多噶，芥菜咧都接近嘅，都接近，好似我話嗰啲菠菜咁樣嘅，都高嘅。咁所以變咗要小心食呢啲嘢啦，因為如果你食緊薄血丸咧，你就變咗你唔會想影響咗你個 dosage， 但係當然啦，要同翻 local 你個醫生去傾呢樣嘢，咁你先可以最清楚。但係呢個就係 K 一啦。嗱，如果講 K 二咧。K 二咧，其實咧就唔喺呢啲嘢裏邊嘅。K 二通常咧，維他命 K 二咧就係喺啲漚咗嘅嘢裏邊咧先會揾到 K 二。所以我喺依度就停啦。K 二咧就唔係 K 一，係幫助維他命 D 三嘅。咁仲有就係咧，
點解佢幫助維他命 D 三咁重要咧？因為 D 三加咗 K 二咧，佢可以消腫，同埋佢可以令到你啲 bone density， 即係骨嗰度骨質疏鬆咧，可以 opposite 咗佢，令到你平時跌親啊點樣，佢會好咗嘅。咁你變咗 K 二咧，既然喺啲蔬菜裏邊揾唔到咧，淨係揾到 K 一咧，通常就係要食 supplement 先會補充到有 K 二，除非你食一啲啊。啲有多脂肪啊，或者甚至熬過嘅食品咧，就會揾到 K 二啦。即係呢啲係天然方法揾到啦。但係如果你唔食啲嚇啲好油膩嘅脂，有好多脂肪嘅肉類咧，即係內臟啊咁樣，你又可能會揾唔足夠。咁變咗你想吸收到 K 二咧，就難好多啦。所以咧就亦都可以一種方法吸收 K 二咧，就喺一種叫做納豆裏邊。它有 K2 的，但是問題納豆呢就是黃豆製造，所以變成又是促了一個衝突在這裡，就是說我為了想吃那樣東西，讓我可以吸收維他命 D3， 讓我可以影響個 pathway， 讓我可以令到我不要骨質疏鬆，但是就接觸了黃豆了，我可以吃 K2 在 organ meat 裡內臟的肉，但是內臟肉又會很影響我心臟，又影響我的血管，那又怎麼辦呢？所以如果你不看这些关联呢，那就死火了，因为变成是影响了身体了。所以我们要每一样东西，我不知道刚才说运动清不清楚，但是我们初以前以为就是运动一定是所有人都好的。怎么知道收尾再做些测试就发觉只是些运动到的人去做运动。它本身稍微健康一点，所以变成我们就错了这个想法，就是想着所有人运动就好了。不是的，你试一下反过来拿三四百磅的人过度肥的，或者他的身体顶不顺那些，叫他运动是不是等于一定会健康会好？不是的。所以这个就是仲再加上，你如果話俾佢聽有呢個危險咧，冇人會同你做一個測試。所以其實我哋好多樣嘢咧，都係錯咗，或者冇諗到佢有其他嘢嘅影響，咁就搞到咧我哋啲 data 咧亂咗啦。好簡單啫，攞廣告嚟講，咪好簡單，就係大家以前咧就唔知道落廣告同唔落廣告咧有冇影響到嗰啲嗰樣嘢好定唔好嘅。咁但係而家有咗 online 咧，就睇到啦。如果你冇睇到嗰個廣告，但你仍然有嚟買嘢，嗱你冇上過網嘅，你照去買嘢，咁其實同嗰個廣告冇關噶嘛。你淨係可以測試就係睇咗個廣告喺網絡世界裏面睇個廣告，而決定買同唔買嗰啲人，你先可以做個比較。你絕不能可以咧去比較。那些人從來沒有看過那個廣告照來買的，你不可以當埋在那個叫做 ROI Return on the Investment of 那個廣告。同一樣道理，就是你不可以拿運動然後就說所有人運動了就會健康，因為呢有些人的身體不可以運動得到，還有再加上選擇去運動的人本身少健康一點，食物一樣，就是如果你不看看那本那樣東西的本性的性格是怎樣，好像剛才講的血液啦，或者你不講下那些 K1 和 K2 的分別，就這樣講維他命 K， 那又出了問題。因為當然以前就大家就這樣以為是只有一種維他命 K， 怎麼知原來有 K1 和 K2 的，所以我們每樣東西要看清楚，還有看看和每一個人的身體，再加上那些反應要仔細啲，咁先會好。好啦，咁我喺度停啦，因為都完咗。不過頭先嗰件事咧，太多人問問題啦，我希望錄低咗喺度啦，俾你哋聽翻啦。等你可以好清楚知道咧，維他命 K 二喺納豆同埋喺啲內臟個肉裏邊通常揾到嘅。咁但係內臟肉好多時候食唔到，譬如食啲肝啊、啲心臟啊、其他嗰啲嘢咧，我哋知道佢有佢個問題啦。變咗揀納豆，納豆有呢個問題，所以如果佢能夠抽咗出嚟，淨係攞嗰個維他命 K 二咧，咁又會好多喎。咁所以點解 supplement 都有 supplement 嘅世界好咧？係因為佢可以令到你淨係即係避免咗其他嗰啲雜物喺裏邊，而得到佢個好處。
下个礼拜再倾啦，拜拜。